今日我哋繼續審訊一宗少妻串謀情夫殺害老夫案。案中一名再婚女子，即係被告劉耀金，涉嫌喺06年嘅7月串謀情夫殺害比佢大30歲、擁有過百萬身家嘅老夫。案中並無目擊證人，亦都冇證據顯示佢殺人。單憑一份驗屍報告，究竟可唔可以將被告劉耀金入罪呢？我哋而家即刻為全香港嘅市民開庭。得啦，總之老爺。上集講到，被告劉耀金嘅情夫劉文揚言喺劉耀金身邊嘅男人都要死之後，阿文真係安排咗殺手去到阿金嘅住所，準備殺死黃慶森，實行要將阿金同埋黃伯嘅遺產據為己有。喂，老婆啊，條女喺咪度啊？喺度瞓咗咯，做咩？咁就啱啦，個殺手差唔多嚟到你屋企噶啦。喂，你講真噶，你唔好亂嚟啊！放心啦，個殺手好有經驗噶啦，陣間你淨係負責開門俾佢就得噶啦。喂，你癲咗咩？而家成日要坐監噶。你唔使驚喎，總之你陣間乜都唔使做，扮唔知，係咁先啦。喂喂！邊個啊？你係邊個啊？親眼目擊黃伯被殺，令到阿金六神無主。佢只係知道要即刻離開事發現場，佢就抱住細仔，倉皇咁走到附近嘅公園，然後就好似一個瘋婦咁，四圍嗌人收留佢。最後，終於有一個好心人杜堅肯幫佢手。你可唔可以收留我哋啊？唔係幾好嘅，不如咁啦，我陪你哋翻屋企再報警啦。你今晚唔收留我哋情願瞓街都唔翻去。大家唔好咁衝動啦，你先講，你先講啦。不如啊，喺公寓住一晚啦。我真係冇錢。唔緊要啦，100零蚊我幫你俾啦。不過聽朝一定要報警喎，唔可以將丈夫條屍喎擺喺屋企喎。我知噶啦。哎呀，留咗個手機喺屋企添。先生，可唔可以借個手機我打翻大陸啊？得。我哋一路行一路打。唔該啊。好心人杜堅唔單止幫阿金兩母子交房租，仲留低自己嘅電話號碼，方便阿金喺有需要嘅時候揾佢幫手。而杜堅萬萬都估唔到呢一着竟然成為日後破案嘅關鍵。你幾時發現死者㗎？琴晚8點零鐘左右咯。咁你當時做緊咩？我琴日喺外面翻嚟，我老公話唔舒服喎，咁我咪叫佢入房瞌下咯。我諗住煮完飯先叫醒佢噶嘛，但係點知我煮完飯再叫佢，叫佢都叫唔醒啊！咁我驚得滯，我咪拉埋個仔走落街咯。咁你唔即刻報警？我驚得滯噶嘛，阿 Sir， 咁突然我點識做啫？咁我哋警方而家暫時列做屍體發現案處理，仲有一部死因要解剖等驗屍報告出嚟先知。吓？阿 Sir 解剖啊？哎呀，我咩都唔識噶，阿 Sir， 你哋唔好搞咁多嘢啦。哎呀，我咩都唔要啦，你等我老公去得安樂啲啦，得唔得啊？被告喺丈夫死後並冇即時報警，相反仲即時離開寓所，行為惹人懷疑。我硬係覺得個劉耀金有可疑。點解阿頭？佢死老公喎，但頭先錄口供嗰陣一啲傷心感覺都冇，仲咁平靜。老夫少妻喎，你估會有啲咩愛情啊？咪又係貪佢啲錢，傷心、開心都嚟唔切啦。仲有阿頭，個女人仲可以攬埋啲遺產啊！
聽講個老嘢仲有2棟物業啊，百萬富翁嚟㗎。就算係咁，都唔使話聽到我哋要解剖死者佢咁大反應㗎，好似好驚我哋查到啲咩咁。你嘅意思，個女人殺死佢老公，謀財害命，但係睇落個女人個樣唔似咁狠毒噃。你第日當差啊？有冇殺人睇個樣嘅咩？睇證據㗎嘛。等個驗屍報告出咗嚟，就知我推斷啱唔啱啦。頭，驗屍報告出咗嚟啦。有冇呢度？啊有啊。根據份報告咧，就證實死者嘅口腔、鼻同埋喉嚨咧喺死之前受到重壓嘅，咁同埋有掙扎過嘅跡象，咁導致口鼻同埋口腔入邊咧就有瘀傷喎。啊係啊，仲有門牙咧就喺死之前咧先至係整甩㗎。得，可唔可以簡單啲啊？即係點啊？咁咪即係口鼻受壓窒息致死咯。果然冇錯，死者唔係劉耀金所講嘅死於意外，係俾人謀殺。車出發，我哋捉劉耀金翻嚟。係。憑住孫督察冷靜嘅分析，同埋一份有力嘅驗屍報告，警方喺短時間之內咧就斷定咗劉耀金係同案件有關嘅。究竟警方能唔能夠順利捉到劉耀金呢？轉頭翻嚟，我哋一齊去到劉耀金嘅鄉下。擊證人冇指紋，冇直接嘅證據顯示死者係俾被告殺死嘅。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又可以用咩理據啊去控告被告謀殺罪咧？繼續睇落去啦。老闆，咦，雙嫂你嚟咗啊？我哋過嗰邊坐啊。唔使啦，老闆。三嫂啊，我都諗住過去探你㗎啦，只可以順便。老闆啊，其實我今日嚟係為咗……我明嘅。呢度係黃伯上個月嘅人工，你收咗先。唔該。人啊真係好化學嘅。上個星期阿黃伯仲行得走得，我仲約咗佢行山添。估唔到佢就咁就走咗。三嫂啊，你以後有咩打算？我都唔知啊，我係一個女人嚟啫，帶住2個仔，而家我啲錢又就嚟用完啦，都唔知點算。我呢度有少少錢，你攞住用住先啦。咁唔好意思嘅。唔緊要啦，黃伯同我咁好朋友，你攞住用住先啦。咁唔該喎。根據入境處嘅資料，劉耀金當日喺茶餐廳攞咗錢之後，就帶同幼子經羅湖口岸潛逃返內地，大大增加咗警方緝拿佢歸案嘅難度。唔關我事啊，唔係我殺㗎，冇啊！今日阿文起身啦，我好驚啊！驚咩啫？自從我老公死咗之後，我冇覺好瞓過啊！咪生人唔生膽啦，怕咩啫？呢個世界邊有鬼噶？咁猛，叫佢嚟搵我啦，咪疑神疑鬼啦！唔係啦，文，我好驚啊！瞓啦！